翻同你哋相處2年啦，咁好多喺我腦海裏面好多好開心嘅事嘅。譬如好似科 C 嘅時候同你哋一齊睇區歌，同你哋 Christmas party 玩啦，去 BBQ 啦，前上禮拜 Sports Day 同你哋飲茶，好多好開心嘅回憶喺我腦海裏面。咁同埋有一啲可能你哋唔知道嘅，每一日嘅早上啦，喺我班主任嘅時間，好多時我會好興奮嘅每朝上嚟，因為可以去同你哋每個同學傾偈，去問下你哋發生咗啲咩事啊，問下你哋近排點啊。我諗呢2年裏面，為我嚟講最開心係對你哋每個同學嘅了解，知道咗你哋每個同學好多嘅事，我嘅辦法，如果你有問題幫你解決，同你哋一齊去傾，一齊去成長，呢一個係我呢2年最大嘅得着。雖然好多時你哋都會令到我唔開心，甚至乎有幾次令到我真係喊，為咗你哋。咁但係呢一啲嘅喊，我覺得啲淚水係值得去為你哋流。而且到咗此時此刻，雖然係最後一日嘅返學啦，咁但係我相信我哋呢一個朋友嘅關係唔會完啦。而且喺你哋離開呢間學校之後，我相信我哋都依然會keep 住聯絡，好多時甚至乎約出嚟見。咁我相信你哋全班都可能諗緊點樣可以令我開心啲。咁我真係可以話俾你哋知道，你哋只要會考真係盡你哋能力去做，我唔會理個結果點樣，你盡你哋自己嘅全力去做好。我相信呢個結果為我嚟講一定會係最開心，對我最大嘅回報。